咧有一個開心嘅晚上，回顧翻過去2年嘅 Challenge 演唱會，其實真係帶咗俾我好多好難忘嘅時光。咁同以往27場一樣，我希望大家可以好好珍惜我哋今晚咁難得相聚嘅呢一刻，玩得開心啲。如果跳舞嘅時候，我問咗㗎啦，佢哋係可以俾大家企起身一齊跳嘅。跳埋嚟我呢邊都得㗎。同埋我哋咧其實之前有幾場咧都請咗一啲同我追隨咗我、中意咗我好多年嘅粉絲上台唱歌，俾佢哋圓咗個夢啊！因為我知道咧，聽得明白嗎？明不明白？不明白。